講多次啊，唔該。喂。哇，好犀利啊！要慢慢整㗎，太仔。要慢慢整，你幫媽咪手啦。咁樣㗎嘛，係啦，咁就整到咯。細佬點玩㗎？喂，太仔。喂，細佬，你咪唔好咁樣阻住哥哥啦。唔好阻住哥哥。唔該嘅咩？唔該。OK，咁你把聲唔好咁惡嘅喎。你做咩啊你？媽媽。嚇？錫啖媽媽先。你錫啖媽媽先。哎呀，咪搶相機啊你！搶相機，搶相機啊有人！